通常啲人叫我陪啦，就我 Alex 就係我英文上英文堂嘅時候，或者一啲 formal 啲嘅場合，就會叫我 Alex 嘅。咁大家可以叫我陪啦。咁我而家係教書嘅。唔係好似咯，係嘛？唔係好似。咁咧，我 friend 叫做其實佢叫 Gifford， 不過唔係呢個，佢叫 Gifford。咁另外 Richard Yip 啦，咁佢哋咧都係有唔同嘅 exchange experience 啦。咁啊，根據咧，我哋試下做個 expectation matching 好嘛？咁根據阿 K 姐就同我講，阿 K 就係喺邊度啊？喺呢度係啦。咁咧就同我講話不如同大家分享下一啲嘅喺旅途中啦，成日遇到啲嘅 unexpected 嘅事會點樣處理啦，亦都想用一啲嘅 interactive 嘅 approach 同大家去 share 下究竟當你遇到某啲事嘅時候，你哋會點樣做咧？咁大家仲有冇想嘢喺，即係有冇啲嘢想喺我哋身上裏面咧就攞到㗎？因為我哋都想，如果有嘅話，我哋可以加入去啊嘛。有冇啊？係 cultural shock 啊嘛。好啊，咁我諗都會可能喺裏面你會攞得到嘅。咁但係因為其實我用嘅 approach 就未必一定係達到阿 Kate 嘅要求。咁大家嘗試下睇下會唔會攞得到啦。咁我哋可以撳去下一頁啦。咁我哋就分開3部分嘅。我哋就會有一個 general travel，即係一啲一般嘅旅行經驗啦，就同大家分享下。第2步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工作喺外國工作嘅經驗。咁最後啦，咁大家都係諗住 IEP 㗎嘛。咁所以我亦都會針對翻 ISEC 嘅 IEP， 大家可以做多啲乜嘢，或者可以攞到啲咩走咧？咁我哋就會分開3個 approach 去睇嘅。咁我哋試下睇下第1頁，再下一頁好唔好啊？咁個 title 我哋叫 We Are Backpackers 啊，咁可以啊。咁呢一堆咧就係我哋分別我哋3個咧喺近年裏面咧去過唔同嘅地方，咁大家可以用1分鐘到啦去睇下好唔好啊？咁最上嗰度咧就係我去過一啲嘅地方嘅，咁中間嗰度就係 Gifford 啦，咁最下面嗰度咧就係Richard。嚟緊我會同屋企人去福建旅行啦，因為我屋企人就唔會想，咁之後就我自己去咗上海，咁嚟緊暑假就可能會去烏克蘭，同埋我會翻去應該我會翻去塞爾維亞，其實係啦，係啦。咁其實大家要點樣做咧？喺呢一個呢度，因為咧太多啦，咁我亦都 prepare 唔到咁多，咁所以咧我哋就有啲 underline 嘅。咁Gifford 就未到啦，Richard 都未到。咁你可以就住最上面嗰部分嘅underline 嗰啲嘅 country 或者 cities 咧，咁你可以揀，即係我希望俾個權大家去揀，亦都時間唔夠嘅時候，我哋希望可能揀3至4個睇下我去到嗰啲國家嘅時候遇到啲乜嘢事，當其時我又感受到啲乜嘢咧？好嘛？咁你好 free 嘅，咁你睇下中意揀邊個 country 就揀邊個 country， 邊個 city 就揀邊個 city， 係啦。有嘛？Eastern Europe 啊，好嘛？咁我哋撳，你喺個 Eastern Europe 撳就得㗎啦。好啦，咁呢一度咧，咁當其時其實我幾時去 Eastern Europe 咧？就係其實我係喺我07年去塞爾維亞之後咧，咁我就會做 postscript 啦。咁我就由Croatia 開始。咁慢慢玩到去 Slovenia， 拉尾就Slovakia、Austria， 拉尾去Poland， 拉尾去 Czech， 拉尾落翻嚟 Budapest， 再去 Romania， 咁就翻去 Serbia 啦。咁呢一個咧，我就想講下我喺Budapest， 即係Hungary， 即係布達佩斯個首都 Budapest 所遇到一件事。咁嗰陣時咧，其實我就已經去到差唔多尾聲啦。咁就影咗好多相啦。咁我當日咧就係去就揸埋我部相機啦，咁就去咗我哋去一個嘅 Opera House， 咁影咗啲相，咁再撳係啦。咁亦都咧咁其實我影相好有心機嘅，我通常揸腳架啦，因為係呢部細機嚟嘅啫，嗰啲嘅嗰啲 Canon 嗰啲嘅細機仔，咁只要你 set 個腳架嘅時候咧，影嘅相咧都唔會話太差嘅。好啦，咁呢一個咧，咁其實 Budapest 咧，啲人話係其中一個歐洲嘅珍珠啦，因為佢嘅夜景真係好靚。好啦，就係咁。咁但係點解會黑白？點解會白咗一頁嘅咧？其實我一路咧喺嗰個零月咧就不斷影相，影咗係10幾 G 嘅。咁但係咧去到嗰陣時，我朝頭早咧都抱住好興奮嘅心情見到啲咁靚嘅景。咁但係咧翻到去 hostel 嘅時候，我就發現咗一件事 ，hostel 俾人爆格。hostel 俾人爆格，sorry， 等一等先，我朋友可能聽唔到。喂，親哥，係，不開始啦，10啊，自己入嚟好嗎？好啦，唔該拜。好啦，自己行嚟啦，好啦，拜拜。sorry 啊，咁啱啱講係爆格啊嘛，咁爆格嘅時候咧，咁佢偷啲乜嘢咧？其實我唔好介意俾佢偷錢，因為我買咗保險啊嘛，佢偷錢咪偷錢咯。咁但係咧，佢偷咗我個 hard disk。
咁裏面10幾 G 相冇晒。咁我哋咧就不斷去話啦，喂你點即係你有冇係知唔知邊個偷㗎？我哋就懷疑我哋自己嗰個同房嗰個另一個人嘅開頭。咁跟住我哋又懷疑嗰個房東咧，即係我哋住 hostel 嘅啫嘛。咁咧其實就自己又衰嘅，因為咧我啲嘢咧就唔擺喺嗰個 locker 裏面嘅，我哋就將嗰啲嘅electronic products 咧就掉咗喺張床度咁就算啦。人哋一爆入嚟嘅時候咧就攞到，但係你點都唔會諗到人哋爆 hostel 啊嘛。即係我話喺布拉格好危險，人哋pickpocket 咁樣搶你啲嘢就話啫。咁你爆 hostel 我係預料唔到噶嘛。咁10幾 G 相咧就冇晒啦。咁所以咧我就話其實，但係去到回想翻嘅時候咧。喺成個布達佩斯，你問我當其時浸嗰個嘅浴場係咪好正咧？我見到嗰個夜景係咪令我好 impressive 咧？我覺得唔係咯。我每次回想翻起我喺匈牙利最 unforgettable memory 咧，就係呢單事。咁我再回想翻我喺東歐係啲相係咪冇咗？真係好可惜嘅。咁但係你會更加深刻，成日會我覺得嗰陣時我唔見嘅時候咧，我成日喺個腦裏面成日話俾自己第一日去過邊個樣個情景係點，第二日去過邊第二個情景係點。即係你會有時你遇到一啲咁唔開心嘅嘢嘅時候咧，你反而咧你經歷嘅嘢會更加多。我哋當其時去咗差館咧，同個差館嗰個警察去理論啦。咁拉尾佢哋嘅態度又唔係咁好啦。咁但係呢一堆嘢所有咧都係會刻喺你嘅心裏面啦。好啦，咁呢個係我喺布達佩斯遇到嘅一件事。好啦，咁你撳翻去呢啲Eastern Europe 嗰個字咧，即係之前嗰幅相，係啦，咁你上面嗰個 Eastern Europe 嗰個字啊，咁樣你拉翻大先，係啦，咁你撳佢啦，咁睇嘅，咁你可以又揀另一個國家啦，伊朗係嘛？Iran 係喺呢度，係啦，伊朗咧係我應該係前年去嘅暑假，因為我出嚟做咗嘢嘅時候，咁我其實好中意，即係我教書點解咧？其中一個原因就因為有長假啦，咁我學校好容許我長假就去旅行，咁咧我就去咗伊朗。咁伊朗喺大家個喺個觀念上面咧就好保守咯，係咪？亦都係好宗教色彩。咁確實係，咁你會見到好多嘅清真寺啊，喺每逢到嗰啲嘅做 worship 嘅時候咧，佢哋都會去到嗰啲嘅 temple 咧去 worship。咁特別係老人家。咁但係有啲咩唔同咧？其實我哋嘅後生仔咧，其實好開放。你會見到沙特阿拉伯咧嗰啲人咧戴個面紗係點樣戴嘅咧？佢就係可以露出個眼嘅啫嘛，沙特阿拉伯。但係伊朗唔係嘅，特別係德黑蘭啊嗰啲嘅比較前衛啲嘅城市咧，其實啲女性咧佢哋染晒髮。其實佢哋戴頭巾咧，即係遮住嘅頭嘅其中某一部分咧，咁其實基本上就過到關。咁甚至乎咧有啲嘅後生仔咧，咁你沿途上遇到好多後生仔噶嘛，咁佢哋咧就會俾啲 porn 嗰啲嘅相片你睇嘅，就係嗰啲色情嗰啲片你睇。咁其實你係咪真係一個咁保守嘅國家咧？其實唔係，但係咧我唔係想講呢樣嘢，因為如果你想了解呢啲嘢嘅話，你揸住本 Lonely Planet 嗰啲書咧，或者你睇一個旅遊節目咧都睇得到。咁我其實可以撳去下一頁啦。咁我想同大家係啦，即係呢啲就係佢哋喺清真寺裏面 worship 嘅時候嘅一啲嘅相啦，都真係好震撼嘅。好啦，再撳去下一張啦。咁我想分享嘅一件事就係呢個咧係我去到中美段嘅一個城市叫 Bam 喺南部。咁咧，其實我之前去伊朗嘅時候咧，已經知道咧好多嘅人咧去到伊朗嘅經歷係點樣咧？啲人好多時會捉住你去傾偈，去講下佢點樣中意佢嘅國家啊，佢點樣好想去知道其他國家係點樣啊？咁同我哋一般人覺得伊朗人咧係好危險啊，好恐怖嘅，係完全兩種感覺嚟。咁仲有一種嘅 experience 真係好吸引我，就係佢原來會邀請你去屋企咧。去作客，咁我一路都遇唔到呢啲咁嘅經驗，可能因為單一個男仔啊，咁通常係 couple 嘅話咧，就會容易啲遇到呢啲咁嘅經驗。咁但係去到 last 差唔多尾聲嘅時候咧，我就夜晚，因為我住呢間guest house 咧，咁夜晚一出個hotel 門口嘅時候咧，咁就架車就 stop 咗喺我度，即係側跟停咗喺度啦。佢就噏咗一對好簡單嘅英文，就話你想唔想去我屋企啊？咁嘅類似。咁我大佬我都。即係我又唔係話驚嘅，因為我男仔一個有乜所謂啫？咁我自己一個去嘅，咁有乜驚？咁我咪上咗去車咯。咁啊兜咗好耐好耐啦。咁原來咧佢係想幫我去揾嘢食。咁但係兜咗好耐咧，啲鋪頭又閂咗。咁啱佢就送到我去屋企，見到口熱嚇。咁其實去到屋企咧有咩做咧？其實就冇咩做，
因為咧佢雖然佢阿媽咧就係識得英文最多嗰個，佢老公就完全唔識英文，佢仔都唔識嘅。咁但係佢阿媽雖然話 kindergarten 嘅 English teacher， 咁但係咧 I 同 U 咧都係可以調翻轉。咁所以你點樣溝通咧？但係係咪又好唔 enjoy experience 咧？唔係喎，因為你知道其實你喺個屋裏面同佢一齊跳下舞啊，同佢個仔打下機嘅時候咧，咁呢一段嘅經歷咧，相對起我喺喺伊朗見到佢哋嗰啲嘅古蹟啊嘅時候，咁呢段嘅經歷更加係難忘咯。咁但係究竟你遇到呢啲時候嘅時候，即係呢啲事嘅時候，你會唔會放膽去接受呢個 experience 咧？咁呢個就係你哋可以選擇嘅嘢啦。好，咁我覺得走啊，因為同埋佢煮嘢俾我食啦，咁可以了解到原來一個伊朗人屋企係點樣。係好啦，咁可以係啦，咁啊由我哋揀咗一個啦，好唔好？揀咗兩個啊嘛。咁睇下邊段你想知道㗎？泰國即係 Cambodia and Thailand 係嘛？好啦，Cambodia 咧，咁大家會諗起乜嘢啊？如果諗起柬埔寨嘅話。內戰啦，或者吳哥窟啦，係嘛？咁咧，但係即係其實吳哥窟真係好震撼嘅。即係我去到其實呢個係我暫時叫中後段嘅 travel 咯。咁其實我之前都見過，譬如喺西藏見過布達拉宮啊，見過珠穆朗瑪峰嘅時候，咁但係去到見到吳哥窟嗰刻嘅時候，我仍然覺得好震撼。咁但係咧，我想講嘅唔係呢一個經驗，而係咧去到另一個佢喺泰國同 Cambodia 一個邊境嘅城市叫 Pavia。Pavia 咧，如果大家睇新聞嘅話咧，知道佢一個歷史嘅，就係佢泰國同埋呢一個嘅柬埔寨咧爭奪嗰個邊境嘅一個嘅地點嚟。咁我嗰日咧就搭車啦，去到佢嗰個山頭上一個嘅古蹟位。咁咧嗰度好多軍人駐紮噶嘛，因為大家要開火噶嘛有時。咁進駐咁見到啲軍人啦，咁可以撳下嘢。咁佢哋咧嗰啲嘅機槍咧係對住大家嘅，即係可能泰國嗰邊又對住呢度，柬埔寨又對住嗰邊。咁我想講嘅係乜嘢咧？好啦，咁咧我就好衰嘅，因為咧我就想睇日落，我亦都想夜晚影星。咁但係上面係冇任何嘅住宿設施，咁係下邊有嘅。咁我點樣做咧？咁我哋就係撳下一頁啦。咁我哋喺呢個喺嗰個某個位咧，其實嗰啲人咧見唔到你嘅，咁就喺度攤喺度睇日落，睇咗好耐嘅時候咧，咁好啦。咁去到拉尾嘅時候咧，有個軍人咧就 approach 我，就話其實佢都係識啲好簡單嘅英文。咁但係我就咁，我初時話佢趕我走啦，原來就唔係，純粹係一個 casual chat，咁去傾下偈。咁去到某個位啦，傾到咁上下，真係佢就話咩冇你想走啊，冇車走噶咯喎。咁我嗰陣時都其實你話我好驚又唔係，其實我反而開心。咁我一走嘅時候都可以逼住喺個山頭上面咧。咁我點樣瞓咧？好啦，咁佢就帶咗我去即係佢哋嗰個嘅營地裏邊啦。咁就去介紹下佢啲朋友俾我識啊。咁夜晚咧，佢就一齊煮飯俾我食。咁夜晚我瞓邊度咧？就瞓佢哋嘅軍營。係嘛？咁所以咧，其實有時你啲嘢覺得好危險，你覺得死啦冇車搭啊，咁點算咧？咁你對於我嚟講咧，我永遠我記 trip 嗰啲嘢咧，我唔係記唔係記嗰個山有幾靚，嗰個湖有幾靚，或者嗰個 church 有幾靚。喺歐洲嘅話咧，發覺個 church 都係差唔多，有哥德式啦，有巴洛克式啦，但係你會記得幾多個啊？但係你見到每一個人佢同你講嘅一啲嘢。咁呢啲只係我自己覺得最難忘嘅嘢咯，好唔好啊？好啦，咁我諗時間差唔多住啦，咁我哋試下睇下去咁樣next 嗰度，係啦 next 嗰度，好啦，咁我哋試下睇下我哋試下同大家去你睇下你哋會點樣做啦。我哋試下分享下兩個 experience。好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亦都係我同阿 Jeff 一齊去匈牙利嘅時候遇到一件事。咁嗰陣時咧，我哋係你去歐洲旅行嘅話咧，好多時都會搭火車嘅，即係由一個 city 去另一個 city 搭火車啦。咁我哋就去到個 city 嘅時候，就買定後嗰張火車。譬如我21號去到啦，我就買23號嘅火車飛。咁但係匈牙利咧，啲人咧係啲英文真係好鬼渣嘅，係好難去溝通。咁我就買張火車飛之後咧，做 reservation。咁但係我就自己又衰嘅，咁就冇睇清楚嘅日子。咁去到咁搭車嗰日，咁點算咧？嗱，呢啲係僅有嘅圖片嚟，因為啱啱嗰個 hard disk 冇咗啊嘛，咁用翻個 battery 又冇埋喎，即係定翻好少嘅燈嗰個嘅 memory 嗰個電力嘅時候咧，咁就影到一兩張咁樣。咁啊，去嗰陣時咧，我哋上到火車，咁嗰個有啲人去 check 飛啊嘛，佢就話啦，不如同我哋講話 solo pay。咁咩為之 solo pay 啊？
我都唔知咩為之 solo pay 㗎。咁咧原來佢拉尾我哋知道嘅咧，就係話我哋將 ticket 咧個 mark 嘅日子錯咗。我哋因為21號訂飛㗎嘛，21號訂23號嘅飛，咁但係咧嗰個人咧就幫我哋 mark 咗22號，咁佢就話你要俾錢，否則我趕你走。咁我哋初時喂呢啲位我哋都狗狗地嘅，咁我哋通常就有啲機譬如東歐啲火車咧就係你成個 card 咁樣啦，通常6個人坐㗎嘛，咁我哋冇理由買 sleeping bag 㗎嘛，咁通常係坐位，咁啊6個人坐，咁啊一入去嘅時候咧，咁就係2個人你霸住呢邊，我霸住呢邊，咁啊閂埋道門啦，咁就你瞓我瞓㗎嘛，即係坐位變做瞓位㗎嘛，係嘛？好啦。咁我哋佢入嚟之後 check 飛 check 嘅話唔掂嘅時候，咁咪繼續 lock 門咯。咁希望佢唔好理我哋啦。咁點知佢就去到下一個站嘅時候咧，就係我朋友Chipford 係啦，好啊。咁咧佢就係啦，咁咧佢就不斷咁敲門叫我哋俾錢，叫我哋俾錢。咁我哋冇，因為空拿利錢我哋用晒啦。咁點算咧？咁我哋又唔想真係俾多成可能10零歐咁樣去俾錢佢，因為我哋明明係 reserve 咗噶嘛。咁點搞咧？如果喺呢個情況，如果遇到呢啲咁嘅情況，你會點樣搞？佢又不斷去追你，佢又不斷去追你啦。佢就要差唔多話要趕你落車咁滯啦，咁你點去搞咧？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同佢當其時咧遇到嗰個嘅經歷，係啦。好，冇問題。我驚中斷咗你啊嘛，係好啦。係啦，大家點啊？我 free 去講得㗎。係啦，咁 interactive 㗎嘛話要。不如我訪問下啦，我啱啱嚟到，咁我冇乜嘢做，係咪先？好啦，我介紹下自己先啦。咁我叫 Jefford 啦，可能佢已經幫手介紹咗我啦。咁其實呢段旅程咧，我係同佢一齊去玩嘅。咁啊，想即係叫做有少少，即係不如我哋舉手投個票啦。咁大家有啲咩選擇可以做？咁第一咧，頭先你講個情況講成點啊？講到我就話去到佢不斷敲門叫我哋俾錢 solo pay 嗰嘢，係啦，就趕我哋走啦，差唔多。係啦，咁如果你係我哋啦，你會點樣去應佢咧？你可以有幾個選擇嘅，我諗。第一個咧，你又可以唔睬佢啦，繼續病埋喺度啦。第二個選擇咧，可能你就係同佢理論啦，咁就同佢講翻，喂，冇理由喎，俾咗錢嘅喎，點解要咁樣做咧？咁你覺得仲有咩其他選擇啊？會唔會仲有㗎？咩啊？俾支咪你先，等下。揾佢個 supervisor 出嚟同佢講。嗯。好，呢度有第3個選擇喎，有冇第4個啊？喺嗰邊㗎，誒，好啊，好啊。即係自己由22講翻嚟23咁樣。OK，咁啊聰明啊，22講到23，仲有冇第5個選擇啊？咦，似乎冇咯喎。我哋當其時點樣做啊？我已經唔記得咗啊。係，我記得嘅，因為咧當其時我咧車上邊咧。另外咧，即係我哋不斷去籌期啊！即係佢啊，因為其實我差唔多冇，因為我俾人偷晒啲錢㗎啦，我要去到下一個 city 去撳錢㗎啦嘛。咁咧我就去得唔知咗幾歐嘅啫。係啊，咁咧都幾歐嘅。光蛋都好，大家都窮㗎啦。係啦，咁咧車上邊咧就有個丹麥人嘅，我覺得係。丹麥人咧，咁佢就求其咧就，即係佢都係俾人俾人陰臭嘅嗰個丹麥人，都係同嗰個人咧就係即係陰重。即係其實都係同我哋類似咁嘅遭遇啦，都係俾人想作一筆嘅，係啦。係啦，咁樣咧，佢咧就求其攞咗張丹麥紙，可能好個面積應該好細嘅。咁其實就俾嗰個嘅嗰個職員就話：喺呢度係值成20歐嘅。其實嗰度應該冇，可能係1-2歐嘅啫，就值成20歐。咁嗰個人咧就話 many money， 咁樣嗰人咧就笑騎騎咁樣應咗啦，咁就搞掂嗰單嘢啦，係嘛？即係其實我哋想講嘅係乜嘢咧？其實有啲位你以為好惆悵嘅時候咧，好易都可以搞得掂。係啊，所以咧可能自己身邊咧待定少少多國唔同嘅貨幣咧，咁可能咧你會有意想不到嘅驚喜嘅喎。哇！攞張印尼盾出嚟100萬，哇正啊！同埋咧，你唔使同佢講咁多啊，因為咧你根本上完全溝通唔到。你講英文，佢就同你講匈牙利文，完全溝通唔到嘅。同埋呢啲咧，其實佢個室嗰個嘅人咧，佢就係純粹想 cap 你錢嘅啫。佢唔係俾翻間公司嘅，佢係純粹緊 cap 錢落自己袋嘅啫。咁所以咧，你嘗試好鎮定咁去處理呢件事嘅話咧，就應該就唔太難去
搞掂嘅。係啦，當然都有好多有創意嘅方式啦。咁啊，後果係點啊？大家試完之後，可能就可以話翻俾我哋聽添。係啦，好，咁我哋試下睇下第二單好嘛？咁啊呢單係乜嘢咧？咁嗰陣時好長頭髮嗰陣時啊，嗰陣時係。其實睇唔到啦，呢啲叫此地無銀三百兩。嗰陣時咧，我哋去到last 尾二個 city 應該係 Brussels，咁係羅馬尼亞一個 city。咁我哋咧就好有興致㗎，咁啊佢有個細嘅山仔，咁我哋就行上個雪山度啦。咁開頭嘅時候咧，好早啊嗰陣時，咁我哋就諗住咧帶埋啲，我哋帶咗一支白酒，係啦，跟住諗住咧上山咧暢飲啊。咁我同佢即係你見兩男仔咁，但係我哋都好識 enjoy life 嘅。咁所以咧，我哋帶支白酒上去啦。咁跟住咧，仲特登揾兩個杯添。係啊，你而家會見到個杯㗎？你而家會見到個杯，我哋特登喺好緊急嘅情況底下揾咗兩個杯，咁啊拎佢上山。係啦，咁但係咧，咁有咩情況咧？咁我哋其實我哋諗住行上去咧，就用另一種方法落嚟嘅，就因為我哋見到嗰個有纜車，咁啊 Lonely Planet 都話係有纜車嘅，咁啊我哋諗住搭纜車上嚟啦。咁我哋沿途咧都好輕鬆嘅，你見得到咧仲喺度擺下啲 pose 影相咁樣，係啦。咁我哋見得到個纜車站，見到有纜車嘅，有纜車，咁但係咧發覺個纜車咧就停咗喺度嘅。基本上個纜車站咧，我哋上到去冇相噶咯，我哋冇相，係啊，上到去太緊張啦，所以影唔到相。咁我哋上到去嘅時候咧，原來個纜車站咧就已經閂咗門，收咗工。我都唔知係荒廢咗定係已經過咗個 working time。係啦，總之我哋見得到咁嘅情況嘅時候，咁你又會點樣做咧？嗱，當其時咧，我哋已經係去到成4-5點啊，4-5點咧，如果喺歐洲冬天嚟講咧，就差唔多天黑㗎啦。咁啊，仲要落住大雪，仲有一樣嘢最慘就係我哋俾隻狗咧不斷去，因為我哋大家好驚狗啊。你間驚唔驚？我其實隻狗咧係咁大隻狗嚟嘅，係咁大隻嘅呢隻狗，不斷去跟住我哋。嗱，你唔好淨係講到你一隻，其實嗰係一群嘅細狗仔，一群我都好驚啊！六隻都有啊，起碼。咁不斷跟，咁我哋就不斷跑啦，咁佢就不斷跟啊。咁喺呢個情況嘅時候，你又會點樣做咧？係啦。唉，好啊！你點講？咁我有行李嘅，咁咧有3條，我俾3條狗追嘅。咁即係我個人啦，我仲要係凌晨4點鐘嘅，因為我搭火車。咁咧我就攞個袋，我一路即係我揈住保護自己咯。咁佢追佢，你唔好跑，我就唔選擇跑嘅，因為我一定唔夠佢贏，我會輸咯。係咯，咁我用行李嘅袋，咁佢都驚。好，用行李嘅袋去拒絕啲狗。仲有咧，仲有冇其他選擇啊？喂，大家認唔認識嗰個情況有幾危險先？其實，因為咧，你上嗰個山係嘛？個纜車有冇？有開利活嗰個字㗎嘛？你行我哋都行上去㗎，但係冇車落嚟啫嘛。我哋上到山頂咧，又天黑啦，又落大雪啦，認唔到路啦，仲要。因為我哋係你知上山咧，其實你望住個山頂咧，你好易上去啫嘛，即係目標。係呢個，咁你咪行上去咯。咁路嘅，咁你行下，但係我哋行到上去先發覺，咦，唔係喎，想跟住原路落翻嚟落唔到嘅。我哋應該行咗成2粒幾鐘上去㗎。係啊，因為我哋落緊雪啊嘛。咁呢落緊雪咧就遮晒我哋之前嘅腳印，所以我哋係唔會知道我哋之前係點行上嚟嘅。係啊。咁點搞咧嗰個位？其實我哋有嘗試過去兇隻狗㗎，我哋有支酒㗎嘛。咁冇飲到啊，係啦，即係冇飲到，但係諗住兇佢啊。我哋呢支酒本身諗住娛樂用途，後尾變咗武器咯。但係嗰隻狗其實應該好善良啊，係咪係死跟爛跟嘅真係？係，咁我哋都驚嘅，一來係驚天黑啦，咁去到呢個纜車站，我係諗緊，喂，究竟我哋係行落嚟好啊，抑或係喺上面等好啊，抑或係點樣好咧？其實都係即係一個人生交叉點嚟嘅。咁大家又點搞咧？我哋聽咗一個意見啦，好嘛？係啦，有冇人踴躍地發表啊？唉，好啊！你猜啲雪球都要掟走佢，啲狗好似追啲波。喂，但係你都走唔到㗎。喂，大家知唔知呢個事情嘅重點其實係我哋兩個要甩身啊？唔係我你甩咗隻狗都冇用啊！你甩咗隻狗咧，你自己都喺個山頂度啊！嚇，點搞咧？冇人喎，個山真係完全一個人都冇啊！順住纜纜車咁即係有纜沿座山咁，跟住條纜咪行落去。跟住條纜咪行落去。好，仲有冇其他選擇啊？如果冇咧，不如我哋開估啦。
再撳一下。咁其實咧，我哋就呢度你見到個 city 啦。其實你望落去好似唔係好高嘅，都真係。咁但係你行上嚟要2粒幾鐘。我哋咪沿住好斜咁樣不斷去衝落去咯。係啦，咁其實咧，基本上咧，我哋咧，快我個人生第一次咧，所謂嘅滑雪咧，就應該係咁滑法嘅。其實係咁樣，你衝落係我諗5至10分鐘嘅咋。係啊，但係你笑到成腳都係冰。你唔知道係邊個方向啦，總之落咗嚟就算啦。係啦，咁啊，好似呢位朋友話齋，我哋都真係揾一個，哇！見到個 city 喺度喎，就真係就唔係行啦，我哋就上落去，咁好似玩上滑梯咁樣，因為冇路行啊，因為其實根本就好似山坡咁，都唔係路嚟嘅嗰啲，咁我哋就即係托賴就冇乜點受傷啦，啲樹枝拮到都冇乜嘢咁樣。咁咧完咗嚟之後咧，我哋就去，即係呢支就係嗰啲酒。係啦，呢兩個就係我哋經歷過好多滄桑嘅酒。咁兩個咧就係我哋嘅杯，好明顯我哋嗰兩個杯咧，諗住攞嚟飲白酒嗰兩個杯咧，其實係喺嗰個 hostel 裏面借嘅膠杯，我哋有還㗎，我哋有還，冇錯。好啦，咁啊呢段係咩文字咧？我其實琴日先開始即係整一整理個 PowerPoint。咁咧就係呢一段我揾翻我以前嘅 Senga。咁啊係啱啱發生咗呢幾件事，即係佢喺Budapest 俾人偷嘢啦，拉尾喺嗰架車度去俾人check 嗰個火車飛啦，拉尾 Brussels 就會再迷失啦，拉尾就再去 Bucharest 即係 Romania 嗰個嘅 city 咧迷失咗之後，咁我寫嘅一段嘢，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啦。我嘗試下翻譯下中文啊。即係日日新鮮，日鑊金。咁樣當我琴日咧嗰陣時仲寫 Ice Mountain 啦，當其時咧就喺個雪山咧唔見咗之後咧，咁我哋咧今日仲喺個 city 度唔見。咁咧唔單止咧就搭車搭遲咗啦，最麻煩就係我哋原本諗住用2個半鐘頭喺 Brussels 咧去 Bucharest 嘅，咁但係拉尾我哋用咗8個鐘頭至去得到。咁我發覺咧14日之後咧，我發覺我自己一個旅行咧就好過同呢一個人咧一齊去旅行。咁咧但係啦，咁但係咧我就發覺，當我哋每一次去喺個 hostel 裏面坐翻喺度傾呢啲 excitement， 傾呢啲 unexpected 嘅嘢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咧笑唔停口，真係好回味。咁呢個咧就我07年咧嗰陣時都係仲好後生啊，即係仲啱啱去不斷去旅行嘅時候咧所寫嘅嘢。其實而家都不斷都係。咁所以咧sorry，咁所以咧我就話，其實如果你諗住咧係個旅程上面冇 unexpected 嘅嘢，你諗住減低個 unexpected 嘅嘢嘅話咧，其實最好嘅方法係乜嘢咧？跟團。咁但係咧，我唔係話要大家要特登去製造一啲 unexpected 嘅嘢出嚟，而係你要好好去享受你一啲 unexpected 嘅嘢。因為當你享受嘅時候咧，其實呢啲 unexpected 嘅嘢咧，至會成為你旅程之中你最 enjoy 嘅嘢咯，得唔得？咁包括係人啦，包括係事啦。咁反而你話去到嗰個景好靚，會唔會好記得好多咧？咁有啲人可能都真係嘅。咁我 personally 咧，我就真係唔係好記得我睇過嘅景有好靚，好冇？